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會上山頂，咁然之後咧就行翻落中環。咁頭先啱睇到啦，有巴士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會去搭呢個專線小巴。當然啦，最快嘅就梗係搭纜車啦。不過亦都係最貴嘅。所以咧我就揀咗搭呢個專線小巴上呢個山頂。而呢個1號嘅專線小巴嘅小巴站呢，其實我覺得都幾隱蔽啊。佢個位置呢，就喺呢個四季酒店嘅樓下，但係要喺後邊嗰度入嘅，即係近海皮嗰邊。由於呢，佢個班次呢就比較疏落啊，所以嚟到呢都已經有10幾人喺度等緊。今日咧就選擇咗喺山頂嗰度咧就行一陣間啦，跟住咧就會落翻去中環嘅。好快咧就上到嚟山頂，呢個位置咧就其實係巴士啦、專線小巴啦、的士啦同埋呢個旅遊車咧都會喺度停嘅。我跟住咧就上咗樓上啊，呢一度咧就係山頂廣場。扶手電梯嘅廣告呢，就寫住麥恩啊，即係麥恩記啊。佢又攞咗米芝蓮嘅。我就上咗天台嘅室外空間部分啦。啱啱見到嘅呢，就有3支香呢，嗰度就南丫島啦。其實就離中環好近嘅啫。而家鏡頭前邊呢，遠處嘅呢，就係西高山。近嘅嗱呢一度呢，就係太平山，亦都即係我哋叫嘅扯旗山。山頂廣場呢度呢，幾時都人頭湧湧啊！見到有架纜車嘅模型啦。對出呢，就係呢個太平山餐廳啊。喺呢度望落去嘅呢，就係中環、尖沙咀同埋西九。呢度呢，就寫住大富翁夢想世界啊！大富翁邊個唔想做呢？呢度有間靠得住，又係一間米芝蓮嘅餐廳。喺山頂廣場呢度呢，就起碼有4、5間呢，就已經係攞咗米芝蓮嘅餐廳啊。至於攞咗米芝蓮係咪代表真係好食呢？又或者係佢未攞米芝蓮之前好食啲呢？自己自行判斷啦。一般嚟講呢，如果你跟旅行團嚟香港呢，山頂呢度呢就必到噶啦。呢度呢就已經有好多旅行團喺度等緊集合啊。前邊嘅呢就係凌霄閣。未有凌霄閣之前嘅建築物呢，我哋叫慣咗呢就叫做老襯亭。不過呢，今日就唔入去啦，事關我上嚟山頂嘅時間呢，就都非常之晏啦。而家嘅時間呢，就已經係晏晝嘅3點半鐘。面前嘅呢，就係芬尼道，芬尼道嘅後邊呢，就叫做芬尼徑。我就會行呢個芬尼徑落去嘅。啱嗱，有架纜車上緊嚟啊！而家行緊呢條呢，就係芬尼徑。上邊嗱，而家呢度呢，就係獅子亭。亦都係一個睇香港夜景嘅好地方啊！而家見到呢個燈柱呢，就都好有特色啊！都應該大過我噶啦，應該過100年噶啦，係以前殖民地時期呢，就已經有喺度噶啦。當然啦，以前呢就唔係電燈嘅，以前係用呢個煤氣燈。而點解呢條叫做芬尼徑，或同埋上面有條叫做芬尼道呢？其實就係以前呢，就山頂有間酒店呢。老細呢，就叫做亞歷山大芬尼嘅，所以芬尼道呢，同埋芬尼徑呢，就以佢命名嘅。剛剛呢，就從呢個上邊嘅芬尼徑呢，就行到落嚟呢度。呢度係白加道。嚟到呢個白加道呢，佢有一個旅遊景點呢，係好多戲劇集都喺度取景嘅。呢一個呢，就係離呢個山頂
纜車總站呢，就仲有一個站嘅白加道站啦。呢一度啲圍欄呢，就十分之有特色啊！咁啊，一個太陽射線咁放射出去嘅，喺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就好清晰咁睇到下低嘅纜車上嚟嘅情況嘅。而呢個站呢，距離纜車總站呢，其實相差唔係好遠嘅啫。咁啊，大概百零米。嗱，啱啱呢就有呢個纜車經過。而家呢，就經過呢個纜車橋嘅橋底啊，咁跟住呢，就進入呢個白加道嘅纜車站。呢個纜車站呢，就有圓拱形嘅設計啦，咁啊純白色嘅油漆啦，咁加上有幾盞呢個好靚嘅叫做街燈啦，咁嗱牆上面嗰啲就係啦。咁啊佢呢度呢，就冇護欄嘅，咁你就可以一腳呢，就已經踏咗出去呢個纜車嗰個軌道上邊噶啦。當然啦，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愚蠢嘅行為啊，大家千祈唔好做。其實呢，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呢，咁電視劇呢喺度取景呢都不計其數噶啦。咁我記得都仲有啲戲呢都係喺度取景嘅。呢個白加道纜車站呢，雖然都係仲用緊但係睇落呢就相當少人喺度搭嘅。前面呢就有架纜車呢就落緊嚟啊！咁睇到好多人喺個車頭嗰度呢就招手喎。係咪同我打招呼呢？咁亦都有好多攞住相機啊！纜車呢好快呢就喺我面前經過咗啦。其實整段纜車嘅距離呢就唔係好遠。由呢個下低呢個纜車總站呢，就上到嚟山頂嘅纜車總站呢，大概5分鐘左右嘅啫。好可惜呢，自己隻手呢就唔係好夠長啊！如果唔係喺外出呢，就向翻裏邊呢度影呢，就應該相當之靚嘅。又或者下次呢，就帶隻無人機嚟喺外邊影翻入嚟先得。睇完呢個白加道嘅纜車站呢，咁就繼續向下行。嚟到呢度舊山頂度呢，就繼續向下行。大部分都係呢啲咁嘅斜路落去噶啦。而家呢個呢，就係煤氣公司嘅一個設施啊。以前呢，就供應啲煤氣俾啲街燈用嘅。而家當然唔係啦。由呢個舊山頂度呢，就向下行。行過大概10分鐘左右呢，咁就見到呢度有一個比較隱蔽嘅公廁喺度啊。終於呢，就由上邊呢，就沿住呢個舊山頂度呢，就落到嚟下低呢度啊。而家呢度見到有個二維碼，係介紹翻以前叫做維多利亞城嘅界石。呢個界石呢，就標示住呢個1903年啊。即係喺嗰一年呢，就樹立咗呢個界石嘅。呢度個指示牌呢，就指住下低呢，就係香雪道。呢度呢，都仲有一個路牌啊，香雪道就喺下低啫。終於呢，就嚟到香雪道。我會沿住香雪道呢，一路向前行啦。經過咗呢個英基學校之後呢，就會到呢個干德道。嚟到呢度英基學校，佢係一間國際學校嚟嘅。呢幅牆嘅樹根呢，都幾有氣勢喎。下低見到嘅呢，就係干德道啦。呢一度呢，又有一棵好多樹根嘅樹喺度，唔知係咪啲榕樹嚟呢？對面呢座大廈呢，就叫做梨園。
咁啊睇落咧好似好有歷史啊，都有啲斑駁痕跡。行到落嚟呢個中區嘅半山行人扶手電梯啊，咁啊而家呢就係單向嘅，咁佢係向上嘅啫。咁聽講呢就係朝頭早呢先至會向下行嘅。居然呢度開咗好多間酒吧同埋餐廳喺度喎。呢度其實已經係中半山較高嘅位置㗎啦。過埋堅道呢，就差唔多落到嚟呢個荷里活道嘅位置。再行過啲呢，就係大館啦。咁啊大館嗰日都唔去啦。咁啊下次呢，有機會呢，就再同大家介紹下大館啊。咁啊因為大館其實都幾值得參觀下嘅。就係呢啲紅磚外牆嘅位置啦。咁大館以前呢，就其實係警署嚟嘅。下邊綠色鐵皮嗰度呢，就係蘭芳園。咁佢以前就大排檔啦，而家就直情開到入去鋪頭裏邊。而家望到嘅呢，就係士丹利街嘅一辣大排檔啊！而家啲石果緊船嘅大排檔。而家見到嘅呢，就係半山行人電梯嘅起點啊！咁啊好可惜呢，佢係單向嘅。如果係雙向嘅呢，就會好好多啦。單向嘅呢，佢要限時限刻啊！咁唔啱時間嘅呢，你就唯有用腳行啦。呢度係活化咗嘅中環街市。咁以前中環街市呢，就俾我個印象呢，就其實唔係呢笪地方，而係以前呢，喺香港電台呢，就有一個報導呢個市場價格㗎，一個叫做龐富先生啊。個節目名呢，就好似叫做中央市場價格報導咁樣嘅，專係報導呢個白菜幾錢斤啊，生菜幾錢斤啊。牛肉幾錢斤啊？魚點樣價錢啊咁樣嘅。如果上咗年紀嘅人士呢，就好似我呢種咁嘅比較年長㗎啦，過60㗎啦，咁都應該聽過呢個節目嘅。以前嘅中環街市呢，就冇而家咁乾淨啊，都係啲濕濕立立咁樣嘅。咁而家當然啦。活化咗之後呢，佢就保留咗好多，亦都重新整理咗好多，咁乾淨企理好多啊！好啦，今個由山頂行到落嚟中環嘅視頻呢，就到此亦都差唔多啦。咁講翻如果要喺中環上去呢個山頂呢，咁無疑行斜路呢就辛苦啲啊！咁但係行落嚟呢，亦都唔係一件輕鬆嘅事啊！因為對個膝頭哥嘅負荷呢就非常之大啊！咁希望大家量力而為啊！如果要行嘅話，好啦，今個視頻呢就到此真正要結束啦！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個視頻呢就可以再同大家見面啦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